依家鄭汝樺上場，人哋即刻刮你兩巴，係咪啊？收優惠啦。咁佢做嗰啲咩？因為鄭汝樺可以做咩？我懷疑鄭汝樺就好無奈，因為可能佢自己可能對於個巴士公司上邊咧嗰個交談，即係個談判上邊未做，即係嗰個力度或者個老練可能未必夠，於是乎巴士公司借勢刮你兩巴咯，係嘛？於是乎佢就 cut 優惠咯。你大家諗一諗啊，各位老友各位網友，依家即係依家個即係個石油、汽油個國際油價大幅回落，佢哋盈利倒退，佢即係大家會見得到佢哋個人工嘅壓力幾乎已經冇㗎啦，係咪？嘅嗰個油價又下降，佢哋嘅壓力何來咧？佢盈利倒退咗喺邊度咧？佢哋盈利都梗係有，其實佢哋我梗係知道佢哋有啦。即係九巴話有啦，又虧損咗唔知幾億㗎。我梗係知道佢哋理據喺邊啦。佢哋理據就係話，一嚟大老山隧道加價，政府批咗，咁於是我咪某啲巴士就即係個成本要提上升㗎啦。但係呢個唔係全部巴士㗎嘛，你唔係全部巴士都過一條隧道㗎嘛。嗱，咁但係佢作為一個藉口啦。第二個藉口就係話，你地鐵都加價啦，咁我咪又加價啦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政府啦，係嘛？政府大股東嚟㗎嘛，地鐵係嘛？唔出手嘛，咁咪又加價咯。所以各位網友、各位老友，大家睇一睇，究竟呢件事上邊邊啲人要負責？我今次就唔指到明，但係各位老友、各位網友，大家就知道啦，係嘛？基本上你暗示得好明顯。基本上呼之欲出嘅啦，件事就係嘛？個個政黨一齊炮轟，點解咧？即係啲老人家。即係話一生要回饋社會啊！我哋一生就係做一世人啦，係咪？原本就係2蚊都幾好，即係都幾好啦，即係唔需要話一定要免費，或者要假日出下街，係咪下嘢探下孫，攞下糧下米咁樣。同下朋友一齊出街係嘛？跟住因為有啲譬如話海洋公園唔使錢係嘛？咁咪一齊可以去下，咁都幾好嘅。咁但係依家半價，大大減低佢哋出外嘅意欲。係嘛？老人家嘅錢就同年青人嘅錢唔同啊！點解唔同法啦？因為老人家出外嘅意欲咧，往往時交通費都係一個考慮，但係年青人咧出外消費咧都係一個考慮，但係對於出外消費嗰種消費咧，嗰個佔個比率係上面係大少少咯。但係呢個即係今次呢個事件咧，大家覺得即係我同你都覺得其實有官員咧就係又係，唉點講咧？成日都係嗰啲排成日都係佢哋喎，即係我哋唔好講邊個啦，學你話齋，但係大家有睇開我哋節目咧，都知我哋講咩部門啊咁樣啦。咁呢個即係我想講咧，就係佢上台咧之後啦，即係佢大家咁都係唔好講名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冇所謂嘅。係啦，阿宇華兄啦，宇華兄上台。宇華姐。宇華姐上台之後咧，咁佢點咧？其實佢上咗之後話，有冇真係同巴士公司去傾過咧？有冇真係去嘗試去講過咧？我係好質疑呢一點咯。佢如果真係傾過嘅，佢唔會淨係講到一句係商業決定。如果佢真係有討論過，我相信佢會講到入邊嘅細節，即係佢話巴士公司會講咗啲咩啊？我又同佢講咗啲咩啊？究竟可唔可以淨係你扣回程優惠好啦，唔好扣長者優惠啊，類似一啲咁嘅理解建議咧，我相信佢係到係真係冇咯。同埋減低即係取消咗嗰個回程優惠咧，其實真係對於好多打工仔返學嘅人士嚟講咧，其實都係變相係加幅咗1成咯，係咪？於是乎，即係基本上佢哋利潤就會增加咗咯。喺依家咁嘅市道嚟講咧，其實即係通縮就幾乎係必然嘅啦。咁依家嚟講，你不減反加都我哋講，不減反加就其實係社會上邊唔能夠接受咯。但係其實我哋調翻轉嚟講，我哋唔能夠即係扼殺呢個，即係我哋唔能夠怪巴士公司，我哋要怪咧就怪政府。巴士公司咧一定係謀取佢最大利潤。係啊，係商人。咁咧，但係政府咧，佢有冇顧及到即係社會民生咧？呢樣嘢我哋要思考，就係話而家咁嘅情況，佢咁樣就冇做嘢，我哋思疑啊。佢當然就我哋真係唔知嘅。或者佢有做嘢，但係做得未夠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好簡單咁指出，做呢個問責制嘅官員，你要唔
係唔做唔錯啦。我想講嘅係，其實你係身為如果一個係官員嘅話，係一個好即係為民請命或者係真係為社會好嘅官員，你一定唔能夠有呢個惰性，唔能夠人哋即係你受到譬如傳媒追問啊，或者各方面嘅壓力嘅時候，你一定要講出自己真係有啲咩嘅藍圖去發展，而唔係就係斯斯縮縮啊，射埋一邊啊，射博啊，就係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偏偏就係香港好多嘅官員就係咁樣咯，包括阿鄭宇華啦。即係我希望阿鄭宇華局長就係能夠喺呢件事上邊，即係吸取咗啲教訓。即係第時發出呢啲專營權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好小心咯。即係釐定咗某一啲條件，即係要或者一啲細則上邊要釐定得好清楚。同埋要跟進咯，即係譬如廖秀東話整咗啲咁嘅嘢優惠啦，咁但係你上台之後，你有冇跟進呢件嘢？阿廖秀東局長，佢之前雖然話即係佢最終都整咗一啲嘢出嚟啦，咁但係佢當時候亦都俾市民狠批佢，狠批得佢好慘，係嘛？搞到佢聲淚俱下。鄭宇華局長，你接任咗之後，你可以講下接任啦，即係雖然改早咗少少，但係其實你可以接任。依家巴士公司送份咁嘅大禮俾你，你會點樣睇啊？老老實實。即係其實係佢送嚿嘢俾你，你自己點樣拆彈咧？佢送嚿一個好似係刮你兩巴，但係咧實際上係俾隔你兩巴，其實係個炸彈炸爆你成家嘅，成個根本上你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咧，就玩完㗎。即係當佢依家喺嗰個金融海嘯底下，佢都係可以作出變相加價嘅時候。咁如果係即係個經濟，即係過2年可能就會平穩翻㗎啦。即係如果樂觀啲咁睇，過2年平穩翻嘅時候，佢再加價嘅時候咁點咧？係咯，又加咯喎，而家佢逆市都加啦。逆市都變相加價啦。咁到時油價又升翻咯喎。係啊。咁啊經濟又好轉，人工又上升，咁佢再加。產油國已經講。就係話依家咁嘅油價咧，佢哋長遠嚟講係唔能夠接受啊嘛，因為佢哋覺得過低啊嘛，佢哋要將個產油減少啊嘛，所以油價回升咧，基本上我哋都會見到，都係會有㗎啦。即係當個外圍嘅經濟一好轉嘅時候，油價必然會回升。咁樣佢就巴士公司再加價咁點咧？係咪？即係如果局長即係就係會講一個叫做商業決定嘅時候，係咪市民都係依然係任由宰割咧？即係我坦白同你講一句，咁我請你翻嚟做咩？你話有個巴士公司，如果話我對啲工人上邊、福利上邊，或者佢安全，即係喺個安全裝置上邊，或者巴士嘅設備上邊，我哋係改善、改良，我將部分嘅成本轉嫁俾我哋消費者，我呢個我仲能夠接受，係嘛？因為你對整體司機上面好咗，對於乘客嗰個安全有咗保障，你要對嗰個乘客享受個巴士嘅服務更加好，咁貴少少我哋冇問題。但係依家唔係喎，係嘛？服務差唔多嘅啫喎，係嘛？爆炸！死火爆炸添，仲要你個國際油價下降，人工冇壓力，係咪？但係依家反而要加價，佢哋就我頭先所講，佢哋就咪睇你做頭咯，因為你個隧道啊嘛，加價啊嘛，你哋俾佢啊嘛，地鐵加價你有行啊嘛，咁於是乎佢唔加價佢咪笨咯。有句説話係咩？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大家見到運輸及房屋局副局長、局長兩個即係搞啲咁嘅嘢，都點講咧？即係有時又即係唔能夠唔係話佢嘅錯咯，即係根本上咧好多時佢哋處理得真係差咗啲啦。即係我哋有陣時都好想讚政府嘅喎，但係呢啲事上邊我哋即係揾到嘢讚你先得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你成日搞啲咁嘅嘢，我哋咧譬如成個社會都供養你班人㗎嘛。咁你搞啲咁嘅嘢，我請你翻嚟做咩？係嘛？各位老友各位網友，我哋唔係冇讚嘅政府㗎，國民教育我哋已經某程度上邊已經肯定咗政府嘅貢獻㗎啦嘛。我哋講過就係話即係喺國民教育上邊，政府推出嚟咧，令到啲學生咧對國民教育上邊係有多啲嘅認識，我哋都曾經讚過政府㗎。但係好多人就話政府偽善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話一方面你又推出話，哇！大家社會上啊尊敬下啲老人啦。咁我哋佢提倡一個譬如一個道德嘅一個標準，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咧，佢係對呢啲倒行逆施嘅措施喎，